大家好，欢迎我阿迪，今日想同大家讲下一啲常见嘅网络设备。第一样嘢，我想同大家介绍下 router。大家成日听到 router 究竟系啲咩嚟嘅咧 ？router 就即系话其实驳通唔同网络嘅一个设备啊，即系最常见你哋平时屋企就系驳通嚟个 internet 或者系你即系屋企嗰个内部啦，咁就为之两个 network 啦，可以即系两个以上得嘅。咁冇话 router 净系可以驳通两个，但系平时屋企我哋用嘅就系比较多系即系两个啦为主啦。点为之系两个网络或者点为之？三个网络点为之好多个唔同嘅网络，你可能会觉得都系将啲线驳埋一齐啫。咁啊，呢条片咧其实就会有详尽嘅介绍，喺一个 IP 嘅层面点样系去分辨系一个网络定系个即系唔同嘅网络咁。好，咁啊待住先。咁啊 ，router 就系驳通唔同网络嘅一个仪器。第二个部分想介绍下 switch 或者系 hub 啊，佢都会系一个即系 network 嘅中间点啦，好似呢幅图咁，你见到将唔同嘅机驳埋一齐。咁点为之唔同嘅机咧？例子就系 router 啊，或者你用紧嘅电脑啊，或者一阵间会介绍嘅 AP 啊，或者其他种类会驳到网络嘅装置咧。咁其实我哋都系会靠一个 switch 嚟做一个中间点嘅。头先讲话 switch 同埋 hub 啦，其实都系呢一种咁嘅样，但其实我哋咧依家买紧嘅都系一啲叫 switch 啊。咁啊 hub 其实依家就好。少人会买，亦都冇乜人会买噶啦。咁其实咩原因呢？咁就介绍下，其实两者有啲咩分别先。Switch 咧，主要嚟讲就系好似呢幅图咁啦，你见到电脑 A， 我想 send 一啲资料俾电脑 B。Switch 个角色就收咗电脑 A 要 send 出嚟嘅嘢啦，跟住之后佢知道电脑 B 喺呢一边，咁我就将个信息咧 send 翻过去电脑 B 嗰边。咁呢个就係 switch 会做嘅嘢啦。hub 系点呢？ hub 就其实个玩法就系好似即系喺一个地方嗰度大叫咁样喎。咁即系点啊？大家会知道大家讲乜啦。即系譬如电脑 A， 我依家头先讲话电脑 A 掉去电脑 B 呢件事，就会其实电脑 C、D、E、A、P、router 全部收到晒。如果我一齐去讲嘢，譬如我仲有 C 要 send 俾 D 或者 D send 俾 E 咁嗰啲情况咧，大家咧一齐讲嘢咧，大家一齐会听唔到大家讲乜，咁啊会炒车嘅。咁呢个就系 hub。嗰、那個唔好處啦，我哋用翻啲即係 technical 啲嘅字眼就會話個穩定性會唔好啦，個速度會唔好啦，同埋會有一啲安全嘅問題啦。大家都唔想大家聽到大家講乜噶嘛，咁所以我哋而家做一個中心點嘅呢個角色咧，就會係 switch 為主嘅。第三啦，就介紹呢個叫做無線嘅 AP 啦 ，wireless access point。咁代表一部機佢係會將一啲 WiFi 嘅一啲裝置咧就駁到落去一個即係有線嘅 network。咁呢個就係我哋講話 AP 做緊嘅嘢啦。咁平時我哋屋企你買一隻叫做無線 router 家用 router 嘅嘢，其實係做緊啲乜嘢呢？以上所講嘅三個功能 ：router、switch 同埋 AP， 將呢三樣嘢 combo 係啦。驳埋一齐喺一个同一个盒入边咧，呢、这个就会系我哋平时屋企用紧嘅一啲家用 router 嘅一个状况啦。究竟卡唔卡住咧？呢、这个就好见仁见智啦，亦都系好睇即系你买紧嘅嗰只 model 系啲乜嘢嚟啦。即系好简单咁样睇到就系话，好似呢度咁啦 ，internet 驳入嚟，其实佢入边系 router 嘅功能分开咗你系即系 internet 嗰边啦，同埋你自己屋企嗰边啦。系咁入边再搵个 switch 驳通翻。同嘅電腦直接有時 LAN 線插入去，咁同埋嚟講佢入面都有嘅 AP 功能，幫你將一啲 WiFi 嘅裝置放落嚟呢一個 network 嗰度去上網咁嘅。今日嘅介紹大致係去到呢度啦，唔知道大家屋企用緊啲咩網絡設備咧？咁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哋知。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end 俾你嘅朋友啊！我哋下一次再見。